喂，爹哋，你估下咩嚟啊？呢個啤牌我贏翻嚟，你估值幾蚊啦？我唔知喎。你估下值幾蚊？你諗？呢啲係錢嚟，唔係錢，有價值啫。你估下，同你呢啲嘢，呢個幾蚊啦？價值大概我問你，幾百蚊到多質咪呢啲15高啲，高啲。多到幾啊？你估啊？幾高？我問呢啲咩嚟啊？啤牌啊？有個鐵啤牌啊？鐵啤牌係錢嚟，有價值，你估人哋會俾你幾多啦？點估啊？你估啊？大概啊800零咧，800蚊。高啲，嗰度咁咪得成千蚊啊要。高啲，得成千蚊啊有。高啲， 1500啦，高啲， 2000啦。高啲。呢隻嘢就有值兩千，高啲，就係等你吹水啊，我啊你。高啲，繼續。得3000啦。唔係2500。得2500埋到，哇！咁隻嘢就咁就係算你啦，唉呀，多啲啦贏，2萬5啊要升到 OK。 OK。